三大戲寶首日開售，今早西九出現人龍，觀眾撲飛支持新光當代戲劇節。粵劇特朗普、粵海情僧同埋呢個金玉觀世音粵劇特朗普啦，因為好搞笑啊，由頭笑到落尾。哦，即係你已經睇過㗎啦？睇過好多次啊，係次次都有睇。哇，好勁啊你！係啊。你第一日嚟買係因為都驚買唔到飛啊？嗬？哦，係啊，因為上次4:00咧，我第一日去買咧，12點鐘都已經冇乜位啦。咁所以今次又早啲啦。我靜親睇咗好多年，支持佢唔輝嘅。好開心啊！我今日好早嚟到排到，終於買到啦，排咗好多轉啦。我係幫全班同學嚟買㗎。買咩飛啊？特朗普粵劇特朗普5.0啊！我4.0買唔到啊！之前一開差唔多爆晒，跟住我今次代表全班同學嚟一齊買。今日嚟買咩飛㗎？金玉觀世音。哦，金玉觀世音。哦。聽講話真係好睇嗰啲。今日咧嚟到西九買飛，估唔到咁多人排長龍打蛇餅。咁呢套戲咧我都睇第二次㗎啦。咁你將啲歷史改編咗為戲劇就好吸引人嘅，好吸引啲年青人啊咁樣。上一次去，哇，全部年青人，我話以為係咪派飛㗎？唔係啊，啲同學仔話我哋要買㗎，一路好笑啊嘛咁樣咯。舞台成個演出係好開心嘅，大家都開心。睇戲冇接班人，而家呢套戲有接班人，我好開心啊！真係，唔係假。多謝晒。OK。請問今日嚟買咩戲飛啊？特朗普。就係買特朗普啊！哦，咁你專登揀第一日嚟買係因為都驚賣晒。而家都差唔多賣晒啦。粵劇特朗普5.0啊，係。同埋呢個諜海情僧，諜海情睇過幾次㗎啦。哦，特朗普你第一次睇啊？第一次睇，因為之前話好好睇好笑咁啊，未睇過咪試下咯。哦。朋友話都想睇咁咪一齊睇咯。係啊，今次夾住2月嗰個夾就甩咗，今次夾住啦。哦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啊，多謝佢啊，多謝佢俾啲娛樂我哋啊。好，多謝你。其實特朗普1.0開始咧，我都有捧場㗎啦。不過買飛買到而家啦嚇，嗰陣時喺新光睇嘅，睇呢一個沙田銀行我都有睇嘅。咁而家咧嚟翻西九啦，咁我已經睇啦。之前我都有睇過好多套嘅，譬如就胡蘭峰啊、徐小平啊，咁我都有睇嘅。一嚟可以睇翻一啲嘅啲近代史啦，俾我哋啲年青人啊或者其他嗰啲人士咧都知道嗰啲歷史啦，同埋佢係用翻呢個粵劇嘅形式啦，咁有個相當之有創意嘅。所以我都一齊捧場。如果繼續有6.0啊、7.0，我都一定嚟捧場嘅。我即刻喺屯門趕過嚟嘅，趕過嚟即刻買飛咁。其實香港粵劇盛會，三劇會師，好戲連場。新光當代戲劇節三大戲寶隆重開售，各位於戲曲中心、票務處、CDline 網站、手機應用程式及購票熱線都可以買到戲飛。記住搶飛要快啦！